我哋細個時候玩下竹籤啊，玩下畫紙啊，跳下飛機啊。以前玩嘅嘢咧，都係就地取材嘅。冇玩過咧，就唔記得噶啦。隔離嗰個睇睇啊，原來咁樣玩喎，咁樣玩喎。五粒開始玩一次嘅，即係咁樣反背，咁樣找翻去，找得多個就贏咗。要咧就一次過執起去，就唔可以點豆豉執唔到嗰啲就當輸嘅。爪子咧，我諗係中國傳統啦，咁啊用嘅材料咧都係一啲好簡單嘅材料，看似簡單喎，做一個爪子咧，其實咧佢都要用好多好細心、好細微嘅一啲嘅工序去處理嘅，好似剪布啦，跟住佢啲穿線啦，跟住將一啲嘅米咧入落嗰個袋嗰度咯。老人家我哋最想去就係發揮佢自己嘅潛能，交俾班長者去做一個製作，能夠令到佢覺得自己咧真係做到嘢喎。平時做開嗰啲爪子咧，我哋就會即係擺喺我哋士多或者餐廳嗰度寄賣嘅。咁所以將呢個爪子咧，俾唔同嘅地方國家嘅人有機會接觸得到。咁啊，透過呢個過程咧，我希望將啲中國嘅文化，世界各地唔同嘅人咧都可以認識得到。原來咧，我哋呢啲畫紙咧都可以送到其他每一個國家唔同嘅人士。等佢知道我哋中國文化嘅傳統，原來就係有呢樣嘢啦。希望我哋開心，亦都收到嗰啲畫紙嗰啲人仲開心。我哋老人家都覺得好有滿足感啊！